中醫裏邊咧最著名嘅經典《傷寒論》咧，曾經有咁樣嘅論述，佢話五熱之時，陽氣在表，胃中虛冷，以陽氣內微，不能勝冷，故欲着服衣。咁呢個意思就係話咧，我哋夏季嘅時候咧，環境中嘅陽氣咧好盛嘅，咁我哋嘅天氣咧表現得十分炎熱喎。呢個時候咧，反而咧我哋人體在裏嘅陽熱咧，反而係比較少嘅，就會導致咧我哋容易生冷生寒啦。所以咧佢有呢個陽氣在表，胃中虛冷嘅呢個講法。咁呢個時候咧，我哋食薑咧就可以幫我哋咧溫胃健脾啦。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生薑啦。咁又有一句話就係薑係老嘅啦。其實咧喺現存咧最早嘅中藥學著作《神農本草經》咧就已經記載呢個生薑咧唔單止咧芳香，而且又辛辣。咁佢作為咧藥食同源嘅代表，佢又有多重嘅功效嘅一個中藥喎。中醫認為咧生薑咧性味辛、微溫，佢歸肺脾胃經嘅。咁呢個生薑咧，佢有一個發寒解表啦、溫中散寒啦、降痢止嘔啦、溫肺健胃啦、化痰止渴嘅一個功效嘅。咁古代嘅中醫家咧，用生薑咧，用於一啲外感風寒啊、頭痛啊、痰飲啊、咳嗽啊、胃寒嘔吐啊呢啲情況，或者係有啲朋友佢遭遇咗冰雪啊、水濕啊，或者係寒冷啊呢啲外環境嘅侵襲之後咧，佢就會用呢個薑湯咧嚟送服噶，咁就可以加快我哋嘅體內嘅血液運行，驅散我哋體內嘅寒邪。咁現代研究表明咧，生薑嘅薑辣素咧可以刺激我哋嘅味覺神經啦，增強我哋嘅胃腸蠕動啦，促進我哋消化液嘅分泌啦，使我哋嘅消化功能增強啦，降低得胃癌嘅風險啦。而且薑辣素咧，佢又可以增強我哋嘅血液循環，刺激我哋胃液嘅分泌，興奮我哋嘅腸道，去到一個促進消化、健胃、增強食慾嘅一個作用。而且咧，佢又有中和胃液、強化胃液分泌、促進食慾，而且咧調節我哋腸道肌肉張力嘅作用。所以咧，好多中醫家咧，佢都稱呢個生薑為嘔加聖藥啊。有啲朋友問謝醫生啊，有句話講冬食蘿蔔，夏食薑，不勞醫生開藥方。究竟我哋夏天食薑有乜好處咧？咁謝醫生同大家講有4方面嘅好處啦，係咪？第一點咧就係升發陽氣啦。我哋中醫講養生最重要嘅就係補陽氣，係嘛？我哋前面《傷寒論》嗰句話就咪提到食薑係可以幫我哋咧溫胃健脾，係嘛？呢個時候咧就係食正當時啦。咁第二點咧就係緩解中暑，係嘛？我哋生薑咧佢可以起到一個提神醒腦嘅作用。我哋夏季容易中暑，嚴重咧仲有可能導致暈厥頭暈㗎。嘅呢個時候咧，我哋飲一杯咧薑汁咧係有助於我哋幫我哋緩解呢個症狀嘅。對一般咧有啲朋友佢有暑熱唔舒服嘅情況咧，食啲生薑反而起到一啲緩解嘅作用喎。第三點就係殺菌解毒啦。咁夏季嘅時候咧，大家都好中意食啲冷飲啊、雪糕或者係啲涼菜呢啲冷製品啦。咁呢啲食品咧，其實好容易受到一啲外界嘅病菌嘅污染咧。各種致病菌咧，佢哋繁殖又比較活躍。如果我哋咧食得唔乾淨，或者係我哋搭配得唔啱，有可能會引起一啲惡心嘔吐、腹痛、腹瀉嘅呢啲症狀。而我哋生薑咧含有嘅揮發油咧，佢係有殺菌解毒嘅作用㗎。如果係夏天氣溫咁高，係嘛？呢個時候咧都起到一啲防治嘅作用嘅。比如我哋有時食海鮮，係咪都要搭配啲薑嚟食咧？可以移下解毒啦嘛。第四點係增進食慾。我哋夏季嘅時候咧，我哋人體嘅暑熱侵襲咧，出汗就好多嘅。咁我哋消化液咧分泌又減少，加上我哋食嘅寒涼食品又變多，好容易產生暑濕而影響我哋人體嘅脾胃功能嘅。
咁生薑中嘅薑辣素咧，佢可以刺激我哋舌頭上嘅一個味覺神經嘅，同埋我哋胃黏膜嘅感受器嘅。佢嘅神經反射咧，就會使到我哋胃腸道充血、胃腸蠕動、消化液分泌，從而咧使得我哋整個消化功能增強噶。而且咧，生薑還可以刺激我哋嘅小腸，使我哋腸黏膜嘅吸收功能增強，從而咧起到一個開胃健脾、促進消化、增強食慾嘅各作用噶。咁有啲朋友又會問謝醫生啊，咁乜嘢時候食薑比較好咧？其實咧，謝醫生建議咧，早上我哋體內寒氣發散咧，我哋經常咧需要一啲異性嘅食物嚟補充嘅。喺呢個時候咧，我哋上午食薑比較好啲，但係最好唔好空腹食薑啦，因為我哋嘅薑裏邊咧含有嘅薑辣素咧成分咧，我哋空腹飲薑水就會刺激我哋嘅胃黏膜嘅，從而導致我哋胃酸分泌增加，出現一啲胃部唔舒服嘅感覺。尤其係有啲有胃炎同埋胃潰瘍嘅朋友，唔可以空腹飲薑水啦。另外咧，由於我哋中醫認為晚上係屬於外界陰冷嘅時段，我哋人體嘅熱氣咧係內收嘅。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需要食啲咧涼性嘅食物作為平衡嘅，所以咧就唔係好建議睡前食薑啦。同時咧，我哋生薑裏邊咧嘅辛辣都會刺激到我大腦嘅神經嘅，俾人哋一種異常興奮嘅狀態，可能會影響到我哋嘅睡眠質量嘅。但係咧，對於一啲生薑氣味較為敏感同埋適應嘅朋友嚟講咧，將我哋生薑放喺床頭咧，佢散發嘅薑味咧，可能會營造一種寧靜舒適嘅氛圍，有助於我哋減輕壓力同埋焦慮，從而促進睡眠嘅。咁呢啲就係因為咧，生薑裏邊有一種獨特嘅氣味成分，例如薑醇啦或者薑烯咁，呢啲成分咧就具有一定嘅緩解我哋同埋放鬆我哋身心嘅一個作用，所以咧佢有助於咧提高比較敏感或者適應嘅朋友嘅睡眠質量啦。不過咧，食薑都有好多需要注意嘅地方嘅。第一點就係食薑唔係多多益善啦，佢唔可以超量嘅。雖然咧冬食蘿蔔，夏食薑，食生薑可以順時養生，前面都係咁講，但唔可以食太多喎，因為太多薑咧就會引起胃脹同埋腹瀉嘅副作用啦。而且天氣熱嘅時候咧，我哋人容易口渴容易嗰個咽痛、煩躁、汗又多。如果食太多薑咧，就會形成過火嘅現狀。所以咧，建議大家一日食大概3片薑，少於10克就 OK 啦，唔好食太多啦。第二點，唔好食腐爛嘅新薑。咁腐爛嘅新薑咧，佢會產生一種咧毒性好強嘅物質，佢會使我哋嘅肝細胞咧變性壞死，誘發一啲肝癌，食到癌咁。所以咧，爛薑一定唔好食，要掉咗佢啦。第三點，陰虛體質嘅朋友咧就唔好多食薑啦。陰虛咧係屬於燥熱嘅體質，佢表現為我哋有手心發熱啦，手心有汗啦，我中意飲水啦，經常口渴眼乾鼻乾皮膚乾燥心情又唔係咁好睡眠又唔係咁好咁。我哋薑性辛溫嘅，所以陰虛嘅朋友咧食薑可能會加重我哋陰虛嘅一個症狀噶。咁第四點就係肝炎嘅朋友就唔好食薑啦。咁生薑係藥食兩用嘅調味品，佢主要係咧揮發油、薑辣素、樹珠同埋澱粉嘅。咁變質嘅新薑咧仲含有黃漿素嘅，即係我哋前面講嘅啲變爛嘅新薑係嘛。咁薑辣素同埋黃漿素咧可以使得我哋肝炎病人嘅肝細胞發生變性壞死嘅，以及佢嘅間質組織增生、炎症浸潤，所以咧就會使到我肝功能咧有啲失常噶。所以咧建議肝炎嘅朋友咧就唔食或者係少食新薑啦。第五點，脾胃唔好嘅朋友就要去皮食新薑啦。另外咧，我哋新薑又屬於辛辣物，我哋食多咧就會導致我哋胃酸嘅分泌過多，同埋有啲胃腸脹氣咁一啲發生嘅。從中醫嘅角度嚟講咧，我哋新薑個皮咧其實性涼嘅，而我哋新薑肉咧佢係性溫嘅，所以脾胃唔好嘅朋友咧建議咧都係棄皮食新薑，否則有可能咧會導致一啲腸胃唔適噶。另外咧，如果有啲感冒嘅時候咧，我哋做新薑紅糖水嗰陣咧都一定要新薑棄皮噶。
但係咧，我哋日常調味嘅食用嘅時候咧，去皮唔去皮咧就睇個人習慣嘅啫。有啲朋友咧就認為最好唔好生薑去皮，因為咁樣可以保持生薑嘅藥性。但係咧，謝醫生咧都係建議炒菜嗰陣咧都係用去皮生薑噶。謝醫生都係咁嘅。另外咧，提醒大家，市面上有一種咧睇嚟好新鮮嘅淡黃色嘅新薑，因為佢嘅色澤係鮮豔嘅，咁容易咧俾我哋大家接受。但係呢種新薑咧，啱啱有可能就係俾嗰啲硫磺酸過嘅。咁硫磺咧，大家都知啦，係一種有毒嘅化學物質。我哋長期咧食用呢啲帶硫磺嘅新薑咧，會影響我哋人嘅肝腎功能㗎。所以喺選購新薑嗰陣咧，一定要注意，避免選擇一啲硫磺酸製過嘅新薑。而且咧，市面上好多硫磺酸製過嘅新薑反而咁貴啲，因為咧我係經常食新薑嘅，所以我對呢個問題係比較敏感嘅，所以我一般咧去買嗰啲大肚泥嘅一個新薑嘅。咁多謝大家收睇。